就人在福岡。咁我今次咧嚟日本咧，其實就會去兩個地方嘅，分別係東京同埋福岡啦。咁點解我會揀呢兩個地方咧？就因為其實我有唔同嘅朋友都係住呢兩個地方嘅。咁其實我今次除咗嚟放鬆下之外咧，都係主要目的都係想揾下佢哋啦。因為呢一個係10年冇見，另一個咧就係1年半冇見啦。上年咧都有去東京揾過佢啦。咁然後佢今年咧就搬咗嚟福岡。咁我今日咧其實本身係諗住去貓島嘅，咁但係咧喺博多站揾食咧嘅時候咧，路過一間餐廳，見到哇勁多人排隊喎，咁我就諗住排下啦。點知咧排咗勁耐，真係超過咗我本身預計嘅時間啦。咁所以我就決定今日唔去貓島啦，唔想咁講啊。因為今次呢個旅行我想慢活下，咁所以咧就決定慢慢食啦。然後一陣間就 hea 下行下。今日嚟食嘅呢間咧，佢就係專門食一個漢堡扒嘅，我就嗌咗個小份量嘅，因為我驚自己食唔晒啦。但係點知我發現好似真係有啲少喎。咁所以我諗我食咗呢個之後咧，可能都會去出發揾下唔同嘅甜品再食下啦。咁呢個咧其實都係一個旅行嘅意義，就係食多啲唔同嘅嘢。哇，勁香咯！成間鋪頭都，我唔客氣啦。好好食哦！好似一隻牛喺呢個口入邊奔走緊咁樣，好幸福啊！食嘢咧真係會可以令到成個心情轉變晒。意外發現嘅嘢，因為我今次咧其實係冇乜點 plan 到行程，真係好想試一次係隨心嘅旅行。因為我咁多年嚟去旅行咧，因為拍片咧，其實我都係會事前規劃得好好嘅。而今次係真係唯一一次，我出發之前都係完全幾乎零 plan，係完全唔知食啲乜啦，去邊啦。咁呢一間餐廳咧真係意外經過。見到好多人排喎，試下先，結果發現好好食。我嚟嘅呢間甜品鋪咧，就係專食一啲水果類嘅巴菲啊，啲 pancake 咁樣啦。咁呢一間咧就係我一個住日本嘅朋友，佢喺呢度住都可能10年咁樣啦。然後咧佢咧就話呢一間係佢每次嚟福岡都一定會食嘅一間甜品鋪。咁佢講到咁正，我梗係一定要試下啦。我覺得我唔使諗啦，我係叫呢一個士多啤梨嘅，因為咧佢寫住係 Christmas 㗎，超香咯，好香好香嘅士多啤梨，勁快溶咯，試下先即刻，睇下佢咩味，我估係蜜瓜味，竟然係開心果，真係好好食嘅開心果味咯，好 surprise 啊，超好食，因為士多啤梨味勁濃啊，入面咧仲有啲果仁啦，同埋我相信應該係啫喱，好好食啊！呢個真係我 friend 果然冇介紹錯，值得每次嚟福岡都食嘅，完全值得我啲卡路里。我想講咧，我今朝早沖下涼嘅時候咧，佢冇熱水咯，搞到我係滴住用凍水沖涼，然後好似啲雪櫃咁凍嘅水來沖涼，勁凍咯。by the way，同大家介紹下呢套新睡衣係日本新買嘅，然後我一直咧都覺得佢嘅睡衣超得意，但係我唔捨得買嘅，因為我覺得都幾貴下啦。但係呢件實在太可愛咯，我真係忍唔住一定要買咯，獎勵一件俾自己，係當係我今年嘅聖誕禮物。我今日咧就會去揾我個 friend 食飯啦，已經有1年半冇見過佢啦。臨出門口之前咧就化埋少少個妝，仲爭個眼睫毛咧未整好。咁我最近咧就冇再搽 mascara，轉咗咧搽睫毛精華。呢支 Ines 嘅24小時睫毛精華咧係我最近嘅大愛。之前咧一直都喺 IG 啊 Face 嗰度碌到佢啦。我佢最大嘅賣點咧係可以代替 mascara 之餘咧養翻長你啲睫毛嘅，超神奇。所以我係一路試一路好期待佢嘅效果啦。結果用咗一排之後咧，我啲眼睫毛係真係健康咗好多啦，同埋長咗㗎。Ines 咧就係一個韓國美妝 YouTuber Soon 共同推出嘅純正保養品牌。呢一支睫毛精華進駐咗 Olive 間第2日之後咧，就登上咗全產品同埋美妝部門嘅銷量雙冠軍。所以佢喺韓國啦同埋台灣嘅討論度都好高嘅。然後佢最近喺香港咧都開始慢慢多人討論佢啦。佢哋嘅產品咧都採用天然同埋低刺激嘅成分，咁所以大家咧可以安心將佢用喺隻眼仔度。其實我之前咧都試過好多唔同牌子嘅睫毛精華啦，因為我本身啲眼睫毛咧係好容易甩嘅，真係大部分10支入邊有9支咧都係會超級乸眼，因為我隻眼咧本身好敏感嘅，咁而唯獨係呢一支咧一啲乸眼嘅感覺都冇咯。大家咧真係可以安心試用啦，我已經幫大家真人實測過啦。因為我平時成日都捽眼啦，同埋夾睫毛嘅時候咧，有陣時會唔小心好大力，所以我平時咧係經常性都會甩眼睫毛嘅，最誇張咧係一日甩5、6條咯。咁然後自從用咗佢之後咧，我啲眼睫毛嘅生長力，佢哋嗰個 HP 值咧係真係高咗好多啊，生命力頑強，
甩少咗好多睫毛。我可能講緊係夾一先至甩一兩條，同埋啲眼睫毛咧係真係有增長到嘅。我而家就算唔搽睫毛膏，就咁夾一夾咧就已經好好睇啦。咁我嘅做法咧就係會早晚都用一次佢呢個透明嘅精華液，將成段眼睫毛咧分開左中右3 part， 好似睫毛膏咁樣每 part 掃幾次，再用埋佢嗰個波波頭咧搽埋你啲睫毛嘅根部。呢一個營養液入邊有高濃度中分子嘅透明質酸同埋各種嘅營養成分，可以促進你啲眼睫毛生長之餘咧，仲可以令到佢變得更濃密啲嘅。用咗1個禮拜之後咧，你就會發現你甩少咗好多眼睫毛啦。咁我而家咧用咗大概1個月左右咧，啲眼睫毛係真係明顯健康咗啦，同埋真係有增長到嘅。佢同一般嘅睫毛精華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係雙透設計，一邊咧就係高濃度嘅透明精華，就係可以幫你啲睫毛生長得健康啲、長啲啦。另一邊咧就係一個日用嘅真黑精華，幫你啲眼睫毛做一個深層嘅滋養同埋增長濃密。一開始聽到真黑精華咧，都以為係好似係幫啲眼睫毛變黑啲咁樣啦，但其實唔係嘅，佢就係一個可以代替 mascara 嘅一個精華，滋養你嘅睫毛之餘咧，仲可以同時打咗個根根分明嘅眼妝，望落就好似藝術顏咁樣啦。雖然話就話係一個睫毛精華啦，但其實佢上妝之後咧係好持久，捽都捽唔甩。重點咧就係佢唔需要任何嘅眼唇卸妝液去卸嘅，只需要溫水咧就可以卸得走噶啦。同埋佢呢個刷頭咧係對新手又好啦，輕輕鬆鬆咧就可以搽到每一條眼睫毛啦，同埋係唔會整到個眼皮嘅。佢呢個透明精華咧唔單止可以用喺呢啲眼睫毛啦，其實你中意咧你都可以用喺你條眉毛啊、啲頭髮嗰啲邊邊角位。俾大家睇下我而家呢個 before 嘅眼睫毛，因為用咗呢個睫毛精華咧，其實已經係好長好健康噶啦。咁但係貪心啲咧，就用埋佢呢個真黑精華去打咗一個好靚嘅太陽花睫毛妝感。大家望下我呢個 before after， 呢個邊冇搽，呢邊搽咗，個分別係幾大？即係呢一邊咧係見唔到啲眼睫毛啦，但係呢一邊咧啲眼睫毛係根根分明，同埋係自然得嚟，唔誇張咁樣望佢啲眼睫毛好長嘅，好似你天生就咁長咁樣。真係第一次見到呢一種可以做到妝感之餘又可以補充到營養嘅睫毛精華，佢真係好啱呢啲每日化妝但係同時又要保養呢啲眼睫毛嘅人，真心建議人手一支。而家佢哋咧喺香港都有得買啦，有佢哋香港嘅官方網站，就唔需要再揾代購。即係去到12月24號，只要輸入我呢個曲咧，就有全單85支。有興趣嘅話咧，快啲去官網睇下啦！佢就諗住帶我去一間佢自己私藏好中意食嘅餐廳。然後我想講咧，今日天氣超好啊！我以前去親旅行咧係雨神嚟嘅，幾十年嚟最嚴重嗰次咧都一定會俾我遇到。但係而家超級大晴天啊，大家見唔到啊！哇！見到好天氣咧就覺得勁開心咯。呢間咧就係我 friend 帶我嚟食嘅餐廳，個外牆好靚嘅，好多啲畫咯，哇，勁有風格喎，超靚喎！又很久不見，呢位朋友咧係一位住喺日本嘅幸福人妻，我開心啊！住喺日本我都好想。我哋咧就叫咗呢個係炸雞啊嘛，咁然後另一個咧就係蒜蓉蝦薯條，勁香咯，勁似香港啲大排檔蒜蝦，勁脆喎，好好食啊！佢呢個咩汁啊？我覺得佢溝咗，應該唔係淨係 honey mustard，佢嗰度溝啲唔知。係啊，有啲似啲燒雞醬汁嗰啲咧，佢溝埋一齊好好食咯。好嫩。係啊，勁嫩口喎！哇，勁大隻咯佢呢個蝦。有啲酸酸地嘅。係啊，夏威夷嗰啲蒜蓉係咪有少少酸酸地嘅醬汁味？好好食。最後咧，仲有呢一個夏威夷果仁嘅 pancake， 哇！佢呢個醬汁咧超級多咯，好正啊！黐線，好甜哦！但係佢個 pancake 好鹹嘅喎，因為一般嗰啲 pancake 咧好多都係就係嗰啲麵粉味咯，但係佢呢個係鹹香嘅，呢個好食。果然朋友私藏嘅餐廳咧就係好食。嚟到佢哋屋企咧，好耐冇見啦！你認唔認得我啊？佢會唔會認得我㗎？認得啦，我覺得佢認得。點解？佢會衝出嚟。好大你屋企，黐線，羨慕了。俾大家睇下佢哋屋企幾大，即係對於香港人嚟講呢個哇豪宅嚟嘅，黐線。係啊，呢度可以劏到4間房咗啦，呢度。哎呀，好得意啊！
係啊，其實我第一次見過佢都好親我。啱唔啱？好遠啊！你等我拉過嚟，你等我 hold 住嚟緊。影到啦，好荒謬啊！成件事。佢哋呢個露台大到傻咗。可唔可以有一戶香港嘅用戶住喺度？唔止一戶啊！呢度幾間劏房嚟㗎，大佬。我哋可以收租喎，黐線㗎！呢度大過我屋企個廳喎，我可唔可以住喺度啊？我住呢個景勁靚咯，嗰邊原來就係海，同埋係冇高樓大廈。哇！今日勁好天咯，住哇好正喎！得閒仲可以落下踩單車，好羨慕啊！今日咧，我嘅行程淨得一個，我就係想去睇楓葉啦。咁由朝早咧，我就想去一間明太子嘅當飯。有聖誕樹啊！哇，咁啱經過呢一個地方係有聖誕裝飾嘅，勁有 feel 喎！我想講呢，日本嘅聖誕節咧超有氣氛咯。我下個禮拜咧去東京嘅時候，有個女仔 friend 會過嚟揾我嘅，咁然後我哋約定咗咧一齊去呢個 Disney 啦。幾年前去過，對佢都係念念不忘。哦！呢個聖誕樹，因為咧我就喺網上面見到一個好靚嘅聖誕樹，有個蝴蝶結喺上面超級靚啦。跟住咁樣行下之後見到啦，好靚啊！即係而家咁樣睇我都覺得好靚啦。我相信夜晚嗰陣時咧應該再靚好多咯。我想講咧呢間餐廳好搞笑，我第一次見到餐廳都有 fast pass 個，成為500 yen，真係識做生意。こちらおかわり自由となってます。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好正啊！呢個明太子玉子魚子當飯，咁我就嗌咗呢個飯啦，同埋一個佢哋呢度嘅明太子麵包，勁吸引咯！佢賣相救命。咁我個超正嚿明太子喺你口入邊爆出嚟，你一咬落去嗰下，全部咇晒出嚟。再加埋啲魚子，又係一嘢喺你口入邊爆晒出嚟。先嚟去呢個明太子麵包先。講真，我覺得以麵包嚟講咧都幾貴，25蚊，但係細細嚿。佢呢個包咧，出邊個外層咧超級脆啦，但係入邊啲包咧係鬆軟嘅，所以以佢呢個口感嚟講咧，我覺得係好食嘅。但係我覺得佢明太子冇咁出咯。歷時1個半2個鐘，因為我中間搭錯車啦，跟住又揾唔到巴士啦，轉咗做的士，終於都到啦！呢個咧係福岡好出名第一個熱門睇楓葉嘅地點啦，就係秋月城。可能因為我都有啲遲嚟啦，咁所以其實唔算話係超級紅、超級靚嘅，但係都覺得好靚啊！跟住佢仲要唔止係有楓葉啦，佢連銀杏都有咯。我身後嘅呢一堆咧就係銀杏啦，全部都落晒地啦，但係都覺得好靚，好開心啊！呢個係啲細嘅楓葉咯，好細粒㗎，但係覺得咁樣咁細，唔係啲大楓葉。哇！加埋啲陽光，因為而家咧都4點幾5點咧就係日落㗎。哇！其實我喺度留一陣咧，又要翻去搭車。我今日預啲時間真係有啲問，因為我今次咧真係極致嘅 P 人表演，完全冇 plan 行程咁滯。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好特別嘅旅行體驗咯，即係比較放鬆啲、chill 啲，等自己冇咁大壓力。因為我以前咧，我一定係 plan 好晒所有嘢，跟住如果去唔到嗰個地方，或者係遲咗嗰個點，即係我會睇定每一班車嘅點，我要搭到嗰班車，如果搭唔到或者係有啲乜嘢變化嘅話咧，我就勁焦慮啦。因為大家都知道我拍片係我工作，咁如果拍唔到嗰個片咧，咁我就要諗到底點樣拍好咧，個 flow 點樣好咧，條片拍唔到播唔到出街點算咧，我就超級焦慮。然後過去嗰幾年，我嘅旅行嘅生活其實就係咁樣，我個腦就不停咁諗呢啲嘢，我係放鬆唔到嘅。但係我今次去旅行咧，係真係一個完全放鬆晒自己，同埋我真係睇開咗，即係好似我覺得好多嘢都可以冇所謂嘅。今日睇唔到咪聽日睇咯，聽日睇唔到咪再大下去睇咯。但係我都睇唔到啦，咁咪下年再嚟睇咯，係咪？即係人生有好多好突如其來嘅變化，你根本就預計唔到。即係自從我學習咗呢一個睇開啲，用呢個冇乜所謂嘅人生態度去生活，我發現人生輕鬆咗好多。希望大家唔知會唔會遇到一啲咁樣嘅同樣問題，睇開啲係會開心好多㗎。同埋咧，我而家係相信好多嘢都係整定，佢已經安排咗一個最好嘅結局俾你，亦都安排咗一個最好嘅路俾你行，所以唔使擔心。Just go with the flow. It's okay. Everything will be okay.
呢個秋月城咧最出名咧就係呢一個地方啦。楓葉開到好靚嘅時候咧，佢入邊成條路都係紅色嘅，咁樣喺呢一個門入邊影入去咧就會超級靚咯。雖然而家唔係真係正值當季啦，但係其實都好靚。所以講人間有愛，因為我嚟到呢度咧，我唔知點樣去翻揾巴士啊，因為我頭先都唔係搭巴士嚟嘅，咁然後我對呢度嘅地理位置咧完全零認知。跟住我係一個路痴啦，我望一望個 Google Map 咧，我行翻去嗰個地鐵站咧，要差唔多2粒鐘。跟住我係有啲唔知點算，跟住因為我頭先咧聽到有2個影緊相嘅台灣人，就鼓起勇氣問佢哋，想問唔好意思，我想問你哋知唔知道巴士站喺邊？跟住佢哋就話佢哋都唔知嘅，因為佢哋揸車嚟嘅。咁然後咧佢哋就勁好人咁話如果你唔趕時間，可以等埋我哋可以車埋你。仲要唔係車我去地鐵站喎，佢係車我翻天神，所以我而家就有免費車搭翻去天神啦，耶！今日嘅夜晚咧，我就上嚟聖誕市集，佢咧就係喺呢個博多站嘅廣場，啲燈飾咧都幾靚，跟住嗰邊咧就有棵聖誕樹，佢會變色㗎，都幾貴下。佢呢個真係聖誕價，佢一杯嘢飲竟然要1000yen，暫時俾佢呢個價錢嚇親。我如果行一圈發現啲價錢實在太離譜嘅話咧，我就會轉食其他。呢1000yen一杯嘢飲，好貴喎！即係連香港人都覺得貴嘅時候，真係好貴。哇，好靚啊！呢個聖誕樹呢啲都好靚，不過。又係新嘅一天，咁今日其實本身咧，我係想去貓島嘅，因為今日平日應該冇咁多人啦。但係咧，我呢幾日其實都真係瞓得好差啦，都冇乜點瞓過覺，咁我都其實好攰，咁所以我就決定唔去啦。因為去貓島咧一定好早起身，今日咧就想放鬆自己休息啊。然後咧，我而家就去食一間麵包鋪，咁呢間麵包鋪咧係福岡好出名㗎啦，都好多人推介過啦。身邊嘅朋友咧都有好多人 send 咗我話叫我去試嘅，咁我今次咧就要大食特食。by the way，呢件單衫咧係我喺呢度主要買嘅，咁我唔知香港有冇得買啦，但係我覺得超級靚咯，佢係閃嘅，即係陽光底下佢勁閃啦，鏡頭都影唔出佢到底有幾靚。咁今年咧日本好似都好流行呢一種咁樣閃閃地嘅冷衫啦，我見到周街都有日本妹着，同埋好流行皮褸，呢件超級靚豬，性價比高一流。好多唔同種類、唔同味嘅包，哇！即係身為麵包控咧，呢度簡直係我嘅天堂，救命！咁呢個咧，我唔知佢中文叫咩名啊，即係佢有啲似可麗露咁樣。我好飲啊！焦焦地㗎啦，脆嘅，但係脆得嚟唔會好硬身啦，入邊係軟嘅，唔會黐牙，好好食。同埋佢啲焦糖味好出色。唔會太甜。呢個咧就係一個蛋加 ham 嘅吐沙，好傷心啊！因為我拎去整意，所以我個流心蛋變到唔流心啦。但係都好好食啊！其實佢就好普通嘅 ham 加蛋加芝士嘅一個吐沙，好好食。佢呢個麵包嘅口感咧超級鬆軟啊！下一個咧叫下呢一個黑芝麻黃豆冬甩嚇，發生咩事啊？點解佢呢個黑芝麻黃豆冬甩入邊會有紅豆嘅？嗱，首先講真，我平時都係超憎食紅豆。已經開始我望到佢呢劈紅豆蓉嘅時候咧，我已經心諗死啦，一定超甜啦。咁雖然佢都真係甜嘅，對於我嚟講，但係我覺得咧，佢甜得嚟咧，未去到令到你覺得好漏啦。再加上佢有啲黑芝麻同埋黃豆粉咧，做翻一個 balance 啫，成件事係好 match 好夾嘅咯。食到佢啲紅豆蓉嘅香啦，好似食緊一粒染咗黃豆粉嘅芝麻湯圓，然後入邊有少少紅豆咁樣。我冇諗過我中意食呢個喎。跟住咧，呢個就係一個野莓嘅蛋糕，好香朱古力味。好特別啊！呢個口感，佢出邊嗰層咧，側邊嗰啲咧係硬硬地嘅，好似曲奇咁樣啦。佢入邊咧又比較鬆軟啲嘅，雙重口感。哇！呢個好似曲奇咁嘅邊邊咧，我覺得好好食，即係佢係比較偏向苦少少嗰邊嘅朱古力。跟住食到停唔到啊！
為咧我本身諗住去貓島㗎，但係咧佢架船 cancel 咗啊！佢今日咧係全日都 cancel 咯，因為嗰個海浪太大，有啲愕然。不過都好開心嘅，因為咧佢呢度咧有2隻貓貓喺度㗎，同埋我見到海咧，哎呀，好大隻！你嘅獨個仔貓。我見到海咧就勁開心咯，雖然有啲可惜啦，特登搭車程加埋都1個鐘個半鐘咁樣特登過嚟，結果去唔到，有啲傷心，但係唔緊要啦，可能聽日再過嚟咯。咁聽日唔得就下次再嚟咯，又有個藉口嚟福岡啦。你睇下呢隻小貓咪。好肚咯，想點啊？我拐你返屋企㗎咁樣。好可愛，至少見到一隻小貓咪，仲有好親人嘅小貓咪啊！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增肥直播間，3000大卡已進帳。呢一間呢就係 I Am Donut 好最紅嘅嗰間冬甩鋪嘅姊妹店啦。我就嗌咗6款好可口嘅麵包。首先試咗佢呢個明太子先，哇！我一開始以為係得面嗰陣有啦，但係佢入邊都有㗎。好好食，我唔知點解我想用湯嚟形容佢咯，因為我一咬落去咧，佢有少少汁爆出嚟，明太子嘅 cream 湯咁樣咯。食完鹹嘅，咬啖甜嘅，試下呢個蜜瓜包，比我想象中唔甜好多，因為我想象中日本嘅蜜瓜包就係極甜，但佢呢個真係唔算甜，但係我覺得冇乜特別咯，即係我覺得可以留翻 quota 試佢其他咁特別嘅嘢。下一個咧，試咗少少朱古力嘅先，佢呢個朱古力咧。我原本以為係腍身啲嘢，因為可能生朱古力咁樣口感，點知佢真係堅硬。哦，好硬，佢硬到咧，我唔敢用我門牙咬佢，我覺得會爛我隻門牙。但係朱古力味好濃，甜到剛剛好嘅朱古力。跟住咧就試翻個鹹嘅咖喱包。一開始咧我以為係雞啦，但係食下有啲似肉餅，咖喱肉餅包。都係嗰句，如果熱食會好食啲。我覺得佢好好咧，就係佢每個 size 都細細個咁樣，可以試多幾款唔同味。跟住咧 nuts 味嘅冬啦。上面嗰層咧，我諗緊可能係拖肥，跟住幾粒嗰啲杏仁。佢呢個冬甩嘅口感咧，好空氣啊！佢咬落去咧，好似咬緊啲蓮花咁樣。最後咧就試埋呢一個 pistachio 嘅冬甩，佢呢個口感咧又係勁好食，皮薄餡多。但坦白講，作為一個開心果控嚟講咧，呢個開心果味係未去到好濃咯，即係慢慢有陣果仁香飄出嚟，但係唔夠味。全部都試食完啦，我覺得呢間咧係每一個都好好食。哇！喺日本食麵包真係，因為佢哋唔係淨係個味道好食啊，係佢哋連個麵包本身都做得好好。呢一隻機械人係超級得意咯！佢見到我啦，Hello，佢哋識叫，佢度見到我勁叫。我咁樣行開啦，佢哋會追住你嘅，你睇下，佢過嚟揾我啦，真係好得意啊！黐線，我想買隻返香港，救命！黐線，得意到癲咗。今日咧我又嚟挑戰去呢個貓島啦，皇天不負有心人，今日開船啦！跟住我仲見到琴日同我一齊嚟嘅啲韓國情侶，大家都唔死心不息，一定要去呢個貓島。我哋又見啦，喵！哎呀，真係好親人嘅佢，打包帶走翻香港嘅。我真係好中意俾人拍屁屁啊，開心到佢咧，個個都走去了，渣男。肥豬啊！呢隻又短腳仔咁嘅，喵！好親人啊！好親人嘅小貓啊！太可愛了吧！咁得意得唔得㗎老大？都想帶你返屋企喎。本身唔理我啊，一拎咗呢條貓條出嚟咧，即刻坐咗起身。冇啦，食晒啦，食得乾乾淨淨。
呢度仲有手啊，隻手食唔食？哎唷嚇，隻手食唔食啊？嫌我臭，食埋呢個啦，唔該你啦，幫我賴乾淨佢咧，真係唔食。去完呢個貓島之後呢，我就諗住翻去博多嗰邊，應該會想去整個甲。首先福岡可以行嘅街呢，我都已經幾乎行過晒啦。我篋真係擺唔落嘢，我真係冇位擺，所以我真係唔可以再行街。咁嚟緊呢大半日呢，因為而家仲係11點幾啦，呢大半日我到底有咩做呢？咁我諗咗好耐，不如去整個甲啦，因為我啲甲呢咁啱有啲崩咗。之前去韓國試過韓國嘅豬油甲啦，咁今次就試喺日本嘅。的士差咗3個鐘咧，終於都搞掂啦！俾大家睇下成品先。叮叮叮叮，我覺得還原度勁高咯，勁靚啦！係咁不停咁樣講卡哇伊卡哇伊，特別係呢隻熊仔啦，大家睇下，超級靚啊！500蚊呢套甲，我覺得係好抵咯，即係喺香港咧畫到咁複雜咧，應該要500-600蚊㗎，同埋真係還原度超級高咯，跟住又整得好靚啦，甲型嗰啲又唔錯啦。Very good，冇祝福。